大家好，海岸公園碼頭位於長沙灣填海區嘅海旁位置，鄰近 SOHO West 商場，係成段海濱長廊之中最貼近海面嘅觀景設施之一。海岸公園碼頭嘅視野十分開揚，能夠可以直接欣賞維多利亞港嘅景色，同時候可以吹風同埋呼吸新鮮空氣。唔少遊人散步嘅時候呢，自然停落嚟影相同埋需要休息嘅地點。長沙灣海岸公園碼頭嘅設計理念，承接咗海事文化嘅視覺語言。呢啲即因天縫同部分結構以碼頭歷史、船隻同水波為靈感，呈現出波浪般的造型，新添臨海氣息。呢一種海洋風格嘅設計語境，自然延伸到碼頭觀景區，令到唔少市民能夠感受到同海相連嘅氛圍。無論係座位同埋平台，亦都同海旁自然融合。除此之外，唔少人呢喺呢一度跳舞唱歌表演，係另外一種休閒娛樂嘅方式。今日就講到嚟呢度啦，下次再見。